金牌啦。今日都幾多一啲咧打唔晒嘅賽事啊。係啊，因為我哋而家就見到已經有3場啦，係要 RSC 噶啦。我哋再睇一睇觀眾，可能有啲觀眾今日先 join 我哋睇嘅，咁就係喺 IFMA 世界賽嘅呢個賽例裏邊啦。咁即係而家我哋嘅東亞太極拳錦標賽嘅呢個業餘賽例裏邊咧，係冇 KO 或者 TKO 呢樣嘢嘅，我哋叫 RSC 嘅，即係 Referee Stops Contest。係啦，或者我哋簡單啲 outclass 即係個強弱懸殊太犀利。好，咁啊，跟住落嚟係另外一場嘅賽事，台上執法嘅拳證係嚟自蒙古嘅代表。裁判方面有侯永仲師傅、張永亨師傅同埋嚟自印度嘅代表。Introducing first, in the blue corner, fighting out of Chinese Taipei. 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make some noise for Qiu Shengmei. 南方選手嚟自中華台北嘅邱勝美。And your opponent in the red corner, fighting out of Hong Kong, China. Ladies and gentlemen, let's hear it for 陳婉晴。至於紅方選手嚟自中國香港嘅陳婉晴。陳婉晴，我哋中國香港代表啦，亦都係上屆嘅金牌得主啊！嗱，今年咧，如果係贏埋佢嘅，就冧莊啦。好啦，咁啊呢場咧都係60公斤級嘅對決嚟㗎嚇，咁睇下邊個贏啦，咁贏咗就會晉級啦嚇。梗係希望陳婉晴啦，我哋香港冷面殺手陳婉晴啊！睇嗰兩個身形啦，就陳婉晴紮實啲、高大。大隻啲。係啦。同埋陳婉晴都係重錘重腳㗎嚇，因為你睇過佢打就知道啦，佢都係重稱嗰啲嚟㗎嚇。係啦，咁啊，至於邱勝美啦，即係有啲肥肥矮矮咁嘅感覺啊。咁啊，如果兩個行出嚟個勢，就係我哋香港代表就型啲。咁但係要打過至知嘅，好多嘢。係。你唔打過真係唔知㗎，因為我都成日講有格食格嗰樣嘢㗎嘛。咁啊，教緊路啦嚇。即係高半個頭㗎，見到啊陳婉晴。係啊，咁邱勝美咧就比較即係矮細啲咯，咁但係又好難講㗎嚇。係啊，因為近年中華台北佢哋嘅個水平都高咗嘅，佢訓練嘅配套亦都好完善嘅。應該唔係你點去到咁多選手出場？係啦，同埋個運動員又係即係參加到好多大型嘅比賽咯。係啊，因為大型嘅比賽多啊，所以變咗即係你畢竟你會進步啦。除咗問題嚇。係啦，咁睇下係啊，睇下呢個邱勝美會唔會俾到啲驚喜我哋啦？係啦，咁啊當然陳婉晴都打好多比賽啦。係啦。同埋即係點解我哋會叫陳婉晴做冷面殺手？因為佢比賽嘅時候佢好專注㗎，係個表情咧就好冷漠嘅。咁但係其實喺台下咧佢又好笑容嘅，係啊，佢又好笑容嘅，好風趣嘅。第一回合。比賽開始啦！連續2下鐘數3下添，跟住埋身攬住啦。
見到香港隊嗰邊咧，一路嗌佢唔好急，唔好急。但係最緊要放鬆啦。係啦，嗱，哇！呢個高腳好靚啊！咁對方知你重稱咧，都會留住。哇！嗱，現場我哋就聽到啲聲聲啊，啲低數噗噗聲㗎。又係啊！小險中咗阿鐘數，推嚟前撐，抱前啊！今次個動作係冇乜嘅，咁所以決定要將兩個分開。優勝美比我哋想象中都係打得幾定㗎都。定啊！雖然即係佢個台型就唔似，個台型真係唔似高手嘅，但係好難講有時啲嘢。喂，陳婉晴咧要放鬆啲會好啲啊，好緊張啊。係啦，唔好緊張。兩個都好定啊！好冷靜啊，等緊位嘢出手嘅。阿陳婉晴咧，只要上步上前少少，起腳前上前半步咧，你就打中佢㗎。因為大個啊，呢下犀利啦！上前半步就打中佢，話俾你聽。連續兩下，對方冇落腳㗎，所以踢到啪啪聲啊！陳婉晴係有一個主導權喺度嘅，因為佢個距離感佢嘅力量都真係稍勝一籌嘅，見到。係爭距離㗎啦，但係問題咧就係都係緊張啊！如果佢唔緊張，佢放鬆啲咧，打翻好多。所以就話，如果你係打過一場先入決賽啊，又或者唔使打先入決賽，着數啲啦，各有各嘅啫。所以同一個道理一樣啦，你睇你邊樣嘢着數嘅啫。呢下亦都打得啦，好清脆啊！唔使點樣用力啊！一衝埋去一掃就得㗎啦。佢而家淨係用隻右腳去踢下。係咁斬低數啊！咁咧就我睇下勝美咧嗰隻左腳咧就好快紅晒。又會紅晒㗎啦！你咁樣斬法，佢又唔落腳。咁希望婉晴翻去教路冇咁緊張啦，放鬆啲啦。佢都可能有少少手感，可能。有少少怯場嘅，咁始終即係咁大場面啦，咁亦都係今次嘅第一次亮相啦佢嘅。佢會緊張一啲咯。唔使驚嘅，你上屆都係金牌得主啦。係啦。你經驗點都多過對方㗎啦。同埋經驗好啲啦，佢人會即係定當啲啦。第一個回合係紅方領先。咁暫時香港隊領先。A winner of round one is in the red corner。阿婉晴領前咗少少啦。係啦，咁但係我哋期待唔止咁嘅。希望佢放鬆啲啦嚇。係啦，同埋即係打出到佢自己嘅風格。係打翻自己嘅風格。第二回合。都係有少少咧，就係體型上同埋體能上嘅優勢喺度啊！咁所以而家兩個攬實咗嘅時候咧，都係陳婉晴咧個優勢大啲嘅，高啲。係啦，前撐，慢慢嚟唔使急，等對方喐咗你先喐都唔緊要。對方都精㗎嘛。係啦。係嘛？都幾容易閃開嘅，因為你嘅腳係長過對方隻腳啊嘛，佢踢到過嚟嘅，你閃開就好快嘅。咁兩個做個抱前嘅時候咧，袁正健兩個動作收慢啊，又要咧分開佢哋兩個噶啦。放鬆。都係慢慢嚟啊，兩個都係慢慢睇準啲先啊。好啦，轉翻出嚟，再嚟個失狀。
但係都係你一下我一下咋，呢個都唔係有太多，係啊，都冇乜着數啊。佢嗰個嗱放鬆嗰度咧，就出到晒自己嗰啲。最好就即係盡量用到自己啲優勢啦。係連續2下掃腳，啊，然後攬住，再一領。嗱，佢呢下都做得好嘅，因為佢一領對方嘅時候咧，因為佢嘅力量係大啲，佢領對方嘅時候，對方就個膝就瞄準唔到你，但係你就可以瞄準到對方。變咗主動，佢變咗被動啦。係啦。咁但係阿遠程咧打得好輕鬆啊！係啊。嗱，應該就要更加行使多啲佢自己嘅優勢嘅。係今次收腳收得慢咗，俾對方接咗，但係又攬住咗喎兩個。係啦，咁啊攬一攬達啊，達到係啦，冇事睇嘅 ，OK 嘅。因為一錘都冇搏過錘啊！我頭先見到未，暫時都冇話兩個埋錘。嗱，都幾輕鬆，暫時見到陳婉晴都打得幾輕鬆，因為邱勝美咧就好想進攻嘅，咁但係即無從入手啊。因為個輸啊。係啦，因為嚟到邱勝美嘅攻擊範圍之前咧，就已經到咗陳婉晴嘅攻擊範圍啦。第2回合係打完咗㗎啦。希望第3回好啲啦，快啲啦。係啦，暫時未睇到晒陳婉晴嘅真功夫。係啊，兩個都埋牙都未一錘都未打過就即刻攬啦。係啊，因為始終都要即係睇對手嘅，你要逼你嘅真功夫出嚟。第2個回合，紅方領先。The winner of round 2 is in the red corner. 好啦，第3個回合開始咗㗎啦嘛，打埋呢個回合咧，咁就要分出勝負啦。陳婉晴哇，連續起咗2下高腳，3下高腳。邱勝美就還擊咗1下嘅，但係陳婉晴咧就閃得好快啊！嗱呢幾下如果你計細點㗎，陳婉晴係有着數嚇，因為起碼你打中對方，對方打唔中你啊嘛。係啦，兩個而家咧都保持住個距離嘅，咁啊。邱勝美幾下都想入內圍嘅，但係又食咗1下低數嘅。陳婉晴一路都係有啲距離上嘅優勢喺度啊。中數一定要咧就用1-2入嘅啦。咁而家有兩個攬住咗，割起咗1下失狀啊。咁由於咧就係邱勝美個隻手啊掛咗出去呢個擂台繩外面嘅，所以拳證要將兩個分開拉翻入嚟嘅。由於邱勝美咧就落後咗2個回合㗎啦，咁所以呢個回合一定要主動㗎，就唔可以慢慢摁㗎啦。陳婉晴啊打中咗1下低數即退，再嚟1個高數，再直撐，係啦，有時衝入嚟啦。但係衝入嚟之後咧，兩個都冇失狀喎。咁所以邱勝美都有另外要諗個辦法啊！如果你 keep 住咁樣嘅打法，益晒陳婉晴啦。陳婉晴做個假動作，再嚟低數。打完即退，再嚟中數中嘅，邱勝美好似冇乜辦法啦，前撐右中，好啦攬住咗，大家都各嚟1下失狀，2下啦。陳婉晴都打得幾輕鬆㗎，真係唔使太過花功夫啊，應該都又唔係好傷，都幾 OK 啦。今次收腳收得慢咗，但係邱勝美就衝咗入嚟，但係都冇辦法咯，都做唔到其他嘢。做唔到其他嘢，因為通常一抱腿咧就撞手㗎嘛。係啦，咁佢而家嗰啲動作都係對陳婉晴係做唔到啲咩傷害㗎。
今次又係陳婉晴收腳收得慢咗㗎，咁但係邱勝美攬住咗陳婉晴之後，就都係做唔到嘢啊！咁你接腿都要，起碼一係就掃重心腳，一係就用個直拳打埋去啊嘛，但係佢都冇啊，係連隨而後嘅動作啊！哦，呢下高數再嚟啊！嗱，反而咧就見到陳婉晴啊做嗰啲防守反擊啊，做得好有效率啊！係啊，一打窒咗阿邱勝美啊，搞到邱勝美都唔敢攻入嚟啊！嗱，時間係剩翻唔多㗎，咁睇下邱勝美可唔可以咧就係盡地一步啦。佢都想嘅，不過你嘅對手唔係俾你咁樣啊嘛。係啦，你力量啊、體能啊、身形啊，好多嘢配合㗎。係啊。比賽結束。咁而家我哋呢度等翻裁判長去宣佈啦。我哋呢個角度睇就陳婉晴係贏晒3個回合嘅，咁但係可能第二啲角度睇未必一樣啊。應該都係機會大啊。係啊，都有多個香港選手可以進入去金牌決賽，咁都係件開心事啦。